2026已經過一半啦。呢13個 skills 同埋5個 tools，你喺 AI5 coding 嘅時候有冇用過呢？呢一段片呢，記住睇到最後，我哋會 share 我哋7月幫大家 sum up 咗一堆非常之好用嘅 skills 同埋 tools。我包保你咧，有啲嘢一定係未用過嘅，因為呢13至18個 tools 咧係我哋真係揀咗耐俾大家睇嘅，因為我覺得呢18個 tools 咧同 skills 咧係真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去 make sure 你做 UI 啊，或者做任何嘅 graphic design 啊係好重要嘅，或者呢份 coding。所以我希望我哋可以教到大家點樣去做好你哋嘅 AI5 coding。咁第一啦，我哋會分開少少啦，會有 basically 由一個 taste 方面再加去 building， 再加 motion 啊，即係去喐嘅嘢 animation， 同埋到出街嘅時候咧，究竟有冇啲咩嘅 skills 可以整合？嗱，你見到有啲 skills 喺度噶啦，咁咧我會逐個，希望可以好簡單咁樣介紹，而會咧 make sure 咧你可以最後留翻個 link 去俾你哋去直接去 install 嘅。咁我哋開始啦。咁第一個啦，我哋中意用開一個叫 Grill Me 同埋 Grill with Docs 啊。咁咩意思咧？其實我哋每次做啲咩嘅 PRD 啊，做啲咩嘅 documentation 咧，我哋都會叫一個 skills 去 make sure 去不停咁屌我哋，不停咁話，喂，究竟呢個嘢有咩問題啊？究竟係咪可以做 prototype 啊？或者究竟係咪可以做下一步咧？咁呢個就係一個幾出名嘅人做一件事嚟嘅。咁我哋會將呢個 link 咧放俾大家睇，咁大家就可以睇下究竟呢件事係咪可以幫你個 product 定係幫你嘅 design 做得好啲。好啦，第二個咧就係叫 design first 嘅 UI prompting。咁佢係將你每一次咧 AI 寫曲之前咧，佢都會結構化同埋清楚咁樣去用佢自己嘅 taste 去將你嗰個可能一個好普通嘅 prompt 或者好普通嘅 document 變咗一個有 design 嘅有 taste 嘅一個design。係啦，咁我哋都將個嘢擠喺一個link 都擠咗個 document 度嘅，咁到時大家可以睇翻。咁我哋可以睇下一個啦。第一個係 design taste funnel 啦。咁之前我哋成日都講嘅，我都講咗好多次。個 design taste 咧就係 basic 佢個 taste 個 skill set 咧，就俾大家可以跟住去做靚一件事嘅。即係例如可能件事可能好悶啊，好 vibe code 啊。但係如果你加咗個 design taste，再加少少嘅 design MD 咧，基本上你可以做到一個效果係你自己可以突出少少，同埋唔會好 vibe coding 嘅。咁呢個係 design skills。我哋亦都成日講嘅，咁咧大家可以到時睇一睇。其實你 search taste skill 咧，去翻個 link 咧就睇到噶啦。你見啲 link 咧，啲 design 咧都比較突出少少嘅。咁我哋下一個啦，下一個就係叫 improve UI。咁佢係幫你去做 UI auditing 嘅。佢會睇翻你成個 website 啦，佢會 go through 每一個 UI 啦，跟住去逐個 improve 每一個 UI。譬如佢個 UI。嗰啲 padding 啊，嗰啲會唔會 lead 咗你去一個錯嘅位啊？或者會唔會有一啲 subpage 有啲 tab 係冇 update 到啊？佢都會幫你去改正。係啦，咁 again 啲 link 我哋會喺個 guide 度放俾大家睇嘅。咁另一個啦，就叫 make interface feel better 啦。咁可能有啲嘢咧，你會覺得點解可能講唔出，有啲嘢唔係好對路，有啲細節嘅位咧，可能有啲 padding 啊，有啲 spacing 啊，有啲字啊，可能佢會用呢個 skillset 話俾大家知，可能係咪用得太多 font 啫，同埋係咪用得太多唔同嘅 colour 咧？呢個 skillset 係一個幾好嘅 audit 位去 make sure 你可以將啲 skills 同埋 typography 啊執靚多少少。呢個用得多，因為我成日整咗啲嘢出嚟，我覺得我就係同個 AI 講話make it look better。咁但係 better 係點樣咧？咁呢個 skill 佢就有一個 definition 喺入面，就 pre-input 咗 better 嘅定義係點樣。係啦，咁你下一個啦，呢個都係一個幾出名嘅一個人叫ML design 啦。咁 ML design 咩咧？咁其實佢係一個 engineering 咧，佢 make sure 咧你做嗰啲 design 就更加 polish 嘅。我可以媲美佢係一個點講啊 taste 嗰個位嘅，因為我自己用過咧，我覺得佢做嘅嘢咧係仲更加突出嘅。所以我做啲咩咧？我會將佢個 skills 再加 taste 個 skills 拼埋一齊咧。做某一樣嘢咧，咁你就會覺得哇，非常之好用嘅。咁呢個就7月星嚟，我覺得7月係真係我覺得非常好用嘅。呢個係 ML 係咪叫 ML 咧 ？ML design 係啦 ，ML design 應該係。好啦，咁下一個啦就叫 cost.com 啦。咁我自己亦都最近 discover 亦都覺得幾好用嘅。點解咧？佢係一個animation 同埋 UI 咧，係俾你知道究竟有啲乜嘢可以做得靚，同埋可以做得去更加去特別少少嘅。咁有少少似ShadCN 嗰啲 friend。係，我覺得呢一個 website 係一個好好嘅學習渠道，因為可能你自己平時即係可能你以前唔係做一個 UI designer、UX designer，但係你有見過呢一啲 button，
你有見過呢啲掣，但係你唔識佢叫咩名。係啊，咁呢個係一個OTP field 啦。我覺得呢個 course.com 你可以當係一個 dictionary 咁樣去用，你立一次，跟住同埋你將呢個 document feed 俾你個 AI，cursor 又好 codex、clock code，咁佢就會知道 exactly 要用啲咩 wordings， 同埋用邊一個 particles。係啦，可能當你想做 table 啦，咁其實你撳 table 佢會俾啲 table design 你啊，等你去自己去 reference 翻究竟呢啲 table design 係咪你想做嘢咧？即係可能你做到呢一個步驟咧，你都覺得唔係一個好 vibe code 嘅一個位。我覺得呢個大家去睇一睇，我覺得又係7月一個比較幾新嘅一個 update 嚟嘅，冇乜人講。咁之後啦，另一個啦就係叫 improve animations 都係呢個Emil 呢個人做嘅，因為我幾 follow 呢個人咧，就因為佢整啲嘢咧真係靚嘅。佢有一個新嘅 skills 就叫 improve animation， 就係話點樣可以將啲 UI 咧嗰啲 animation 做得靚仔少少，而又唔係真係好似好 vibe code 嘅 animations。咁大家去試一試，因為呢個 improve animation 就係我亦都覺得會打星星嘅一個位嚟嘅。另一個啦 transition 個 depth 咧都係同 course 個 UI 差唔多嘅，但係佢比較着重係 animation。咁例如可能你會做咗啲product 出嚟，你會覺得點解好似爭咁啲咧，同埋點解咁悶咧？我覺得係一個位係可以你可以俾個 skills 將成個 site 俾成個 document 直接俾你個 coding 嘅 agent 去 study。係啦，但係我覺得都佢同 course.com 一樣咧，我覺得係值得你花時間去每一個去睇一次。你大概記得嗰個 wordings 嗰個名，呢一個 animation 叫咩名咧？對你以後打曲咧都會有幫助。係啦，佢係一個 skills 嚟嘅啫，其實你根本唔使錢咧嗱。佢話俾你知啦，如果普通係咁樣咧，你就會好 standard 啦。但係如果你撳掣咧，撳嗰啲 polish 嗰啲咧，佢啲 animation 會做得靚少少。咁你見呢啲冇突出嚟啦，呢度有突出嚟啦。咁其實啲細位咯，係細位。咁但係其實有時你做 product 咧，呢啲細位都好緊要。咁仲有一個叫12 principles of animation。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幾中意一個 animation， 就係佢會將你啲 style 去用 Apple，sorry 係用 Disney 嘅12種方式去 make sure 你個 website 更加natural 啊、organic 啊同埋 human 啊。咁呢個喺 X 嗰度咧好多人講嘅，咁睇下啲 sample 我哋有冇揾到出嚟啦。如果冇就係咯。咁其實點解我想 short show 咧？就因為佢嗰啲 samples 都幾靚嘅。嗱，佢啲咧佢會 make sure 佢啲 samples 係做到會係有啲特別少少嘅感覺。咁呢個就係大家要可以 figure out， 或者可能 apply 落個 skill 去試一試啦。咁呢個我哋講下個啦。咁 fixing motion 啦。咁 fixing motion 咧，咁其實 again 都係一個類似一個 motion animation 嘅 audit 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照試下，俾佢用下 make sure。我覺得好用嘅位就係因為佢可以令到你個 rendering 同埋所有嘅時間都可以 low cost 少少。咁我就覺得呢件事如果你用得好多 animation 咧，係幾好用。係，我覺得可以去到最後嗰一步，即係你整好晒啲嘢，你要 optimize 你成個 website 嘅 experience， 或者想減低個 loading time 咧，咁呢一個係一個必須要裝嘅 skills。係啦，因為 fixing motion performance。咁第二啦，亦都係一個 fixing accessibility 啦。咁其實都係一個位係 make sure 點啲人可以啲位可以整靚少少啊，啲 colour contrast 啊，啲 form 啊，又係一個 audit skills 嚟嘅。我只好 suggest 咧，就將呢啲 skills 咧拼埋去一個大 skills 度，咁就你個大 skills 咧就可以跟住啲細 skills 去1、2、3、4、5咁去 audit 成件事咧。咁你就唔使下下都好似揾個人去 audit 成解嘢。咁我覺得係一個 skills 係大家拼埋一齊做嘅。咁之後啦，一個比較大 software， 咁亦都最近好多人講叫 Checkcut 啊。係。咁 Checkcut 係咩咧？咁其實你基本上咧就係將你嘅video 啦擠落去啦，咁你就可以做到 animation 咯。咁有少少似 remotion。係啦，remotion， 但係有啲係 AI 版咯，即係你可以同佢講嘢啊，俾啲 suggestions 佢啊，咁你就可以同佢講話係幫你做啲 editing 啊、animation 啊嗰種感覺。同埋佢喺 Codex 嗰度咧都有自己嘅 plug-in 嘅。咁如果你係有 Codex plan， 跟住你又有裝咗佢呢個 plug-in 咧，你已經可以直接用 Checkcut去幫你剪片嘅。係啊，咁好多人喺 Shorts 度都咁講嘅，但係我哋就直接喺 YouTube 話俾大家知啦。即係可能你喺 Long to Shorts 啊，整 motion graphics 啊，其實我覺得幾好用嘅。只不過我嫌佢偏貴少少，因為你都要點都要俾錢咧去做啲Seed Dance 啊、GPT 啊嗰啲嘢。咁我覺得可以大家試下嘅。我覺得 Checkcut。咁第二啦，呢個Graphicfy 啦，Graphicfy 做咩咧？咁其實佢 make sure 佢點樣將所有嘅 repo 去做晒嗰個關係圖啊，去 make sure
究竟啲 code 同 code 之間有啲咩嘅 relationship， 同埋去 make sure 究竟你係咪可以將一個關係圖做得靚。咁呢個咧，我覺得係一個大家可以試下將依嚿嘢 run 落你個 Claude Code 度，咁就可以簡單啲令到你個 AI agent 咧，就會更加知道究竟啲關係，啲 MD 嘅 files 嘅關係，同埋究竟點樣嗱呢度數到，究竟佢哋嘅關係圖係點樣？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做一個好大嘅 product 咧，一定要用呢個 skills 嘅，因為咧要 make sure 佢哋係識得點樣 understand each other， 同埋去 make sure 佢哋點樣可以 communicate。同埋知道啲嘢唔會 duplicate 去做嘢，咁呢個 skills 係最近超級特別適合一啲唔係好中意去整理自己嗰啲 file 或者整理自己啲 markdown file 嘅人。係啊，屌100K stars 其實好犀利啊！咁其實佢個 command line 點用都係其實佢 slash graphify 咁佢用咯。咁所有 platform 都用得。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我比較 super recommend 嘅一個 skills 係一個星星位嚟嘅。咁啊 Claude 啦 Obsidian 啦，咁其實我都想講一講就係其實大家都要 make sure 要有個 Obsidian 去留底啦，去做嘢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就算你唔睇咧，你都要 make sure 你個 AI 咧識得自己用 Obsidian 去留底，識得點樣去儲低你 data。因為有時咧，可能你講啲offline data 啊，可能講嗰啲任何 project 啊，嗰啲 documentation 啊，你都唔會真係攞 Notion， 亦都唔會真係攞 Apple Notepad 度。你點都有個 Obsidian 咧去幫你個 AI 留底，因為 AI 係唔會識得用 Notepad，AI 亦都唔會識得用 Notion。反而 AI 最叻就係用 Obsidian 去 make sure 啲 file 點樣去 trace back 翻嘅。所以如果你 Obsidian 再加個 Graphify 咧，其實係真係非常之超級好用。所以Obsidian 我哋成日都講必須。就算你唔睇咧，你都要裝咗，因為唔使錢。咁呢個 Impeccable 啦，咁 Impeccable 亦都係一個點樣去 AI 味啦，其中一個佢方法點樣去睇 UI 啊，睇嗰啲 landing page 啊 ，make sure 嗰啲嘢係唔會咁 AI。亦都係入50K 星嘅，因為50K 星其實好多成日講，你10K 以上已經好勁噶啦，去到100K 更加勁添。咁呢個嘢都係一個好勁嘅 skill，即係去啲 AI 味嘅。咁呢個大家可以快試下啦。咁亦都係一個星位嚟嘅呢個。Ponytail 好想講 Ponytail 好犀利。簡單啲嚟講，一個 tools 去令到大家裝完之後咧，就會將你嘅 token usage 減一半。咁你又唔需要特別知道佢做啲乜嘢，即係其實你當佢 cut 走好多廢話。咁你將佢嘅廢話 cut 咗一半嘅時候咧，咁你嘅 code 咧就變咗更加乾淨，同埋更加易明，同埋 make sure 咧佢唔會多做同埋少做。咁呢個就係一個 nutshell 咯。係慳錢工具，好勁嘅 Ponytail 佢最近佢又唔知做啲乜嘢。總之佢就係咯，簡單嚟講一個慳 token 嘅一個神器啦。咁我覺得大家中意可以睇呢啲 link，睇睇究竟發生咩事。咁last but not least 啊，咁 Hexview NCP 我哋都係成日用嘅。咁點解咧？其實無論你而家做啲咩 video 啊，做啲咩 graphics 啊，你根本就冇可能點樣去啲 video 嗰啲 prompts 度不停咁自己做。你真係咧要播個 Claude Code 啊，播Codex 啊，我同佢講直接話我想做啲乜嘢，咁佢就會 output 啲乜嘢。even 可以做 Hermes 啊、Claude 啊、Cursor 啊。因為現時嘅即係譬如可能 Seed Dance 呢一啲咧，佢你要整一段10秒、15秒嘅 video， 你打個 prompt 係好長，所以其實呢一啲都交翻俾 AI 去做嘅話咧，係會比較 detail， 同埋佢會我試過自己有 compare 個 output 嘅，如果全 AI 打咧係 coherent 啲嘅。係啊，咁而家你其實 pricing 15蚊亦都唔係特別貴嘅，純粹真係咧做到2個 video， 一算唔止啊。其實我哋而家係999，我哋999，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去做好多 image output 啊，好多做嗰啲 animation 啊，做 website 啊，其實呢啲 MCP 係必須嘅。咁啊，呢個係一個最後好 recommend 嘅一個 product。咁係啦，我哋亦都會將成件事咧擠咗喺一個 guide 度嘅。咁我哋會將個 guide 咧 share 俾大家。咁到時咧，大家可以跟住啲 link 咧開翻啲 GitHub 咧，咁就可以用得噶啦。咁多一句啦，我哋咧真係香港咧唯一好少咧去將呢啲咁嘅 free resources 帶俾大家嘅。咁希望大家可以 leverage 下啦，可以用下 make sure 你真係試下啦，有啲咩唔明你可以問我哋啦。咁我哋呢啲全部都試過晒嘅，亦都啱啱講啲星星位咧，就希望大家可以真係用佢啦，因為真係非常之好用。而希望我哋啲 guide 即係可以令到你點樣 stand out from 其他學緊 AI 嘅人。係，亦都幫你慳咗唔少嘅時間，因為其實 skills 係每日喺 GitHub 上面都好多 skills。呢啲係我哋真係自己落手落腳試過，係啊，精華。逐個挑選出嚟。
係啊，咁我哋亦都有 YouTube 啦，亦都有個 event，即係下個禮拜四咧，30號咧，就未必真係去教大家呢個 Hermes Agent 啊。但係其實咧，我係真係想用一個機會去見一見大家，去 make sure，希望教到大家啲新嘅嘢啦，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學到啲新嘅資訊，同埋係快嘅資訊。咁就有個機會咧，就可以見一見大家，去 make sure，如果你啲咩問題可以問我同 Leo。咁無論係普通嘅問題或者係難嘅問題，都可以問我哋，因為我哋都好想大家一齊進步嘅。咁就 which is 我自己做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原意啦，即係希望大家可以以一個唔使錢嘅角度去得到啲 advanced 嘅 information， 唔係去俾錢去學啲普通嘅 information， 因為普通嘅 information 咧真係自己上網揾係啦，即係上網揾啦。問 AI 度，我哋 YouTube 都有教啦。咁其實我哋 YouTube 有教 basic 同埋 advanced 嘅嘢啦。咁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可以隨便問問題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其他嘅問題，亦都係 comment， 我都會逐個 comment 睇。同埋入 Telegram 都好多人係啦。咁anyways 係咁多 ，thank you，拜拜。